迎收睇灣區着數王阿林嘅頻道。睇睇後邊呢啲樓，知道係叫咩名嘛？冇錯啦，係錦繡國際花城嘅。咁佢呢啲湖咧，就係我哋成個灣區咧都已經知道呢個湖景嘅啦，係市政配套俾佢哋嘅一個大嘅湖景，好靚好靚嘅。咁咧佢咧就依家有特價，但係咧你揾到阿林咧，我直接回贈翻7萬蚊俾你哋嘅福利。啊，咁當係回贈翻我哋嘅我嘅朋友啦。咁咧佢就配套咧，如果去到翻到我哋香港嗰邊咧，係1個鐘左右噶啦。咁周邊嘅配套啊、學校啊同埋幼稚園咧，全部係有包圍晒我哋成個小區嘅。如果買餸咧，佢小區入邊就有一個大型嘅一個商超街市，所以幾方便噶啦。如果係去到山姆啊同埋華發商都嗰邊咧，都係10分鐘左右就去到嗰邊噶啦。咁咧佢咧就如果係想要去遠少少啦，高鐵啊或者輕軌啊，都係10分鐘左右。啊，依家搜索我哋呢個景，佢係市政配套係即係永久嘅，唔會改變嘅呢個景嚟嘅。佢依家在售嘅面積咧就係80幾方到110幾方嘅戶型包裝修嘅，特價咧就萬幾蚊啦。就1蚊到啦，但係咧我哋加埋我阿林回贈翻俾你哋咧，都應該可以去到9000幾蚊就可以攞到啦，仲有家私家電送埋翻俾你哋噶。咁我哋依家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一睇嗱，睇到呢個89方嘅，試下佢好。咁啊，依家睇下佢送啲乜嘢俾我哋吓。依家咧佢呢度係示範單位嚟嘅。啊，咁佢呢度行過嚟就係廚房嚟嘅啦，飯廳啦，啊，然之後咧你睇呢個餐台又係送嘅，老人會嘅餐台，凳啦又係送嘅，梳化又係送俾你哋嘅，茶几、電視櫃、電視送嘅，冷氣都送埋俾你哋。好，依家呢啲係示範單位嘅景嘛？哇，你睇呢個洗衣機都送埋，即係呢佢嘅戶型咧，呢度啱啱好係放呢個洗衣機嘅位噶嘛。嗱，呢度望到景都好靚，但係睇下我手指嘅嗰邊呢一粒係賣緊噶啦，睇個景仲靚過我哋依家企嘅位置嚟嘅。啊，睇下佢嘅格局係點。視像圖試試佢，我哋就唔使話講太多廢話啊。好，洗手間位啦，乾濕分區嚇。呢個露台送咁大，送咗1.5米嘅，本身係一個護欄圍住嘅，但係咧一樣可以封住佢。對開嚟房間嘅衣櫃都送埋俾你哋，仲有床頭櫃都送埋俾你哋。個開間窗簾軟裝，即係電器、家私、家電加埋軟裝都送埋俾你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、乾濕分區啊，試下佢主人房呢度嘅櫃同埋床頭櫃、床墊、窗簾同埋空調都送埋。呢個價錢一口價，佢哋類場咧係94萬3千幾一口價嘅，但係咧頭先我哋講過，揾咗我阿林回贈翻7萬蚊俾你哋，所以呢間房就係87萬就可以有套，你哋完全都唔使憂嘅，即係拎住自己嘅行李包要嚟住就得噶啦。咁周邊個配套啦，唔使講啦，周邊個配套，咁我都大概講講。頭先講過嚟啦，去到珠海嗰邊華發商都10幾分鐘，去到明珠站都係10分鐘嘅。咁如果學校咧，學校區嘅房其實補習係最好噶啦，初中啊、小學啊都有。好啦，記住我灣區買樓着數王阿林，訂閱翻我。